大家好，歡迎收聽大學線 Podcast， 我係編輯 Nathan。今期大學線就以美國簽證為題出咗一篇報道，特朗普關上學術大門，中國學生留美夢碎。咁我哋今日就好高興可以邀請到我哋嘅記者阿輝，同我哋分享一下做呢一篇報道有咩辛苦嘅地方啊，遇上咗啲咩有趣嘅事情。Hello，我係記者阿輝。Hello，係啊，阿輝想知咧，點解你當初會諗住做呢一條題嘅呢？有咩契機或者有咩啟發到你嘅地方呢？我哋做呢條題係9月嗰陣啦，咁6、7、8月嗰排好多，我見到國際新聞都係特朗普啊，同中國有啲貿易戰啊，關稅點樣加嚟加去啊，睇得好多都係即係呢類嘅新聞咯。跟住記得嗰陣有一個新聞就係講話咩特朗普唔俾咁多中國留學生過嚟留學，咁啊呢樣嘢有少少即係同我哋大學生嘅距離比較近咗少少啦，所以咪即係諗下國際新聞，不如就試下做呢個咯。係啊，其實5、6月嗰陣 Donald Trump 有好多政策都係針對於留學生嘅，例如佢就以 cut 呢一個哈佛大學嘅 budget 做一個威脅嚟要哈佛趕走一啲non-local student 啦咁樣。係嗰陣真係好多即係國際新嘅風波咯，即係佢哋校內有啲咩反猶太主義啊，有好多呢類嘅新聞，即係同留學生相關嘅新聞係真係偏多嗰排。最後就係咯，就揀咗呢個中國留美學生呢條題咯。其實我哋揾 case 嗰陣咧係遇上咗唔少嘅困難嘅。咁呢一個咧，因為阿輝佢係記者啦，所以佢會更加有第一人稱嘅感受多啲嘅。阿輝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嗰陣遇咗啲咩困難呢？係咁一開始，哇！真係偏難，真係好難揾 case，真係好難，我完全諗唔到係咁難。我諗住就係揾幾條友，即係講下嘢。因為之前即係我哋大學線，即係之前有做過啲可能比較細少少嘅採訪啦，都好易揾到人傾偈。但係估唔到今次係咁難咯，唔知係咪因為條題主要係關即係內地新事啦。咁我自己一開頭就喺香港呢邊咧就 po 咗 Flash 嘅 po 咗 IG 問有冇 friend， 有冇人有 friend 係去咗美國留學或者去唔到㗎咁樣。其實都有收到好多即係好多人覆我啦。咁有邊個講話我個 friend 呢個嗰個去咗美國咁樣又成。咁我都同佢哋傾偈嘅，但係就佢哋個 case 唔夠有代表性咯。只能夠講，即係因為佢哋好多都好成功去到美國，但係可能一個去唔到美國嘅 case 會更加好咁講呢條題，同埋即係香港人係比較肯去講呢件事咯，即係比較敢去講自己意見咯。但係我發現內地生我哋就即係我哋透過小紅書去同佢哋傾偈，但係好多時候都唔知點解好唔敢去講嘢。有冇呢個感覺呢份？有啊，因為我哋揾 case 嗰陣咧，係真係揾咗可能至少有20幾30個，但係有回音嘅可能都係得1至2個。咁其中一個仲係真係有少少離譜，咁可能都要請阿輝嚟同我哋分享下係點樣嘅情況啊。係啦，我哋開頭咧小紅書好成功揾到一個，即係我哋呢一篇報道入邊嘅嗰個主要嘅受訪者啦。咁我哋其實咧係有揾埋第2個嘅。咁我嗰陣就喺小紅書上面出咗 post 就話我係香港中文大學嘅學生啦。咁我就話我都揾緊一啲可能想去美國留學嘅人啦。咁樣睇下有冇人會即係有反應啦。因為我哋堂上面其實都有一位內地生嘅，佢都用呢個方法去揾即係受訪者啦。咁就參考一下咁樣啦。點知又真係揾到一個㗎喎。佢係因為社交媒體審查，所以過唔到個簽證。佢嗰陣係有搞咗個讀書會，係講猶太人相關㗎啦。咁可能即係特朗普嗰邊就唔太中意呢類啦，我哋都知啦。所以佢就過唔到個簽證，然後佢就嚟咗香港大學度讀書啦。佢係有小紅書上面覆咗嘅，都應承咗採訪嘅。咁我哋都有赴約啦，即係嗰日都有出現啦。點知佢就突然甩底咯，即係我哋約2點半啦，等咗3個鐘都冇人影，係有啲可惜。我唔知係咪即係內地生係比較即係唔敢表達自己講，可能佢唔好意思拒絕我都唔係好明點解佢咁樣咯。我都仲奇怪嘅就係嗰一日我哋去完香港大學，即係我哋原本約咗喺香港大學度做一個採訪咁樣啦。去到嗰陣佢同我哋講話，佢嘅老師係約咗佢要傾一啲可能學業上嘅嘢啦，所以佢要遲少少到。點知咧，我哋再揾佢喺度追問佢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冇咗影啦。再等咗1、2個鐘，因為呢個 case 係真係比較難得嘅。跟住我哋等咗1、2個鐘先決定，原來佢真係
放我哋飛機啦，我哋先走咯。係啊，同埋我發現咧，內地生個警戒心好似比較重嘅係，我有揾咗一個即係內地嘅學生啦，咁佢唔知點解佢非常之警戒，好似好擔心有人會呃佢咁啦，即係佢叫我 send 個學生證，又要即係要我揸住學生證同埋呢個身份證拍條片，話我係香港中文大學大學線嘅記者，條片俾佢先接受訪問。呢單嘢係有少少誇張，我都係。係啊，真係我嗰陣收到阿輝嘅信息嗰陣，我都完全估唔到，原來我哋嘅受訪者係咁有啲苛刻啊！我形容係真係都完全估唔到佢會有咁嘅要求啦。係我嗰陣仲要即係影埋，我真係影咗張相咯，影咗 send 咗俾佢。咁當然我就遮住啲即係重要嘅資訊嗰啲啦。但係佢真係堅持要我拍咯，如果唔係就唔接受咯。真係，不過好彩我哋就後尾就為咗保護記者，我哋就果斷放棄咗呢個採訪咯。係啊，阿輝都上到一課啦，所以係啊，做記者真係唔易啊！唉，救命啊，真係。咁我想問下阿輝，你係點樣揾到小，即係我哋依家嘅 case 就叫小 set 啦？你係點樣揾到佢嘅咧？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佢面對緊咩困難咧？小 set 佢都幾 active 嘅喺小紅書上面，佢有3次俾人拒絕簽證嘅經歷，佢都 po 咗喺上面咯。咁我哋都喺小紅書上面睇到，咁先揾佢嘅。即係我哋而家睇翻佢故事，其實小 set 都真係幾無奈。佢冇咩特別嘅政治背景啦，即係屋企人都平平凡凡，一個普通人想去美國讀書，但係撞正咗呢個時期，所以過唔到去咯。我哋都冇話實際知道佢點解俾人拒簽，但係佢交齊晒啲文件啊，各種各樣啊，但係都俾人拒絕咗咯。係啊，同埋我好印象深刻嘅就係佢話自己要特登去做咗一個叫闌尾炎嘅手術，因為佢就係驚自己一個人喺出面讀書嘅時候咧冇人照顧佢。點知咧最尾做完手術之後咧都係拎唔到簽證，即係你諗下原本一個完美嘅計劃就俾 Donald Trump 嘅一個行政命令突然之間打低咗啦，所以我都有啲感同身受，就係原來佢都係真係面對緊好大困難咯。係啊，要做個留學生其實都唔易啊，佢自己都有好多犧牲，做咗好多準備功夫。佢都有同我哋講到話，大學嗰4年讀書有幾咁辛苦啊，幾咁勤力啊，每一日點樣去準備呢樣嗰樣啊，又要準備留學生考試，又要學好啲英文咁樣。佢講咗4年其實好大壓力，佢自己都有差啲有抑鬱症，懷疑有抑鬱症添咯，係。佢有成功收到呢個錄取通知啊，但係就因為簽證，所以就去唔到美國。呢樣嘢係真係有啲可惜㗎。同埋我哋呢一次嘅報導呢，係有邀請到邱誠同教授做訪問嘅。可能有觀眾未必好清楚話知道邱誠同啦邊個係。咁其實邱誠同就係香港乃至於世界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數學家。想問下阿輝，點解當初會諗到要邀請邱誠同教授嚟做訪問嘅？咁我哋呢條題咧唔單止淨係關注留學生嘅，都會諗埋即係中美兩地嘅學術環境係會點樣受到特朗普嘅政策影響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揾咗邱誠同。咁邱誠同佢自己本身咧就喺廣東出世、香港長大嘅一個人啦。咁佢之後咧就去咗美國讀書，然後就後尾咧就翻嚟中國，大力推動學術發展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對於即係中美兩地嘅學術環境一定有佢自己嘅一套理解㗎啦。係啊，其實因為今年香港中文大學咧，其實就成立咗呢一個字爭交叉嘅數學科學院啊。而邱誠同就係創院嘅院長。咁我哋其實本身咧都冇諗住邀請佢嘅，因為我哋本身嘅方向其實係諗住探討話中美關係會有啲咩變化咧咁樣。但係後嚟無論係老師啊或者同學都有提醒翻我哋，其實今年哈佛風波嘅時候咧，香港嘅唔少大學都有邀請到啲哈佛嘅留學生嚟香港讀書嘅，而當中甚至亦都有學生係 take 咗 offer 嘅，所以我哋就調整咗我哋題目嘅方向，就轉為係探索呢一個美國拒絕中國留學生簽證之後呢，會唔會為中國乃至於香港嘅科研環境帶嚟影響？不過其實當初我哋都冇諗過可以成功邀請到邱誠同教授嘅。始終佢貴人事忙啦，所以我記得當初我哋群組入面傾咗好耐，就係點算呢？如果佢唔覆嘅話，係都估唔到一個有一個咁樣心灰嘅人肯應承我哋啊，仲要係即係回覆得非常之快，所以就真係非常感激同埋感恩可以邀請到邱誠同教授啊。係咯。咁想問阿輝，其實阿輝咧呢個一次唔係佢第一次做記者，其實佢上一個學期咧有做過一條新聞短片嚟嘅，我冇記錯應該係講聾人嘅困境嘅。
咁我想問下阿輝咧，其實你今次應該係你第一次做文字記者啦，其實同你做視像記者嘅經歷有咩分別呢？我自己本身其實係比較中意去拍嘢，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問題啦。第二樣嘢係我覺得做視像記者，你同個受訪者嘅距離真係會近好多，因為你唔單止要訪問到佢攞到啲文字，你仲要係真係拍到佢嘅咯。以我哋呢條題嚟講，我哋嗰陣其實只係 WeChat 即係微信上面同佢傾下啦，可能我哋同佢傾下電話啊，成個交流就好一問一答咁樣咯。個交流冇去到其實想像中咁深入咯。好多嘢都要透過佢主動去講，但係如果我係拍一個紀錄片嘅話，我除咗有一個實際同佢深入面對面嘅交流之外，我仲會睇到佢嘅生活係點。我嗰陣拍聾人，我嗰一條題係講聾人大學生點解收唔到資助啦，因為政府嗰邊其實有一個 SEN 嘅 funding 嘅，但係唔知點解就落唔到呢一班學生手上面啦。我哋除咗訪問我主要嘅受訪者啦，咁仲要揾埋佢阿媽，即係又見埋佢朋友，甚至佢哋食飯啊、平時練水啊，即係佢基本上佢生活嘅細節我哋都知道埋，係了解到咁透徹嘅對一個人係。但係呢一樣嘢就係同文字記者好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只要喺口中攞到啲文字咁就足夠，但係我覺得視像記者會啲距離近啲，我中意呢件事多啲咯。係嘅，但係你諗下，你上一條片係用咗2-3個月拍啊嘛，但係我哋今次可能3-4個禮拜就要起稿咯，所以其實嗰個真係冇得咁比較咯。都係嘅，同埋始終係內地生，我哋冇得見面，我哋只不過係微信上面傾下，講到句咁樣，其實個距離係感覺係真係有啲遠咯。係嘅，咁我都呢個都冇得否認嘅，就真係冇辦法，因為例如小 set 就好似喺北京嘅，冇記錯係，咁我哋亦都冇可能係飛過去北京，然之後同佢做一次採訪咯，所以呢一個我都承認係我哋今次訪問嘅不足嘅地方嚟嘅。咁阿輝，你都做完呢一期嘅報導啦，咁想知道咧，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做呢一篇報導嘅時候有啲咩不足之處啊？同埋亦都學到啲咩咧？我唔知係即係內地學生偏較唔想講嘢，同埋唔敢發表自己意見，即係揾受訪者嘅過程，其實都係偏難。我唔知係自己嘅即係能力問題，唔係好識點樣撩佢哋講嘢，定係點，所以就總係覺得好似揾得好艱難咯，揾受訪者。咁我都好認同阿輝嘅，阿輝又唔使喺度自怨自艾嘅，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嘅經驗去接觸啲中國嘅受訪者咧，其實佢哋都比較常有戒心啦，或者比較係即係保持警惕啊，可能唔想透露太多個人資訊俾人啦，所以一定要係喺呢方面一定要落多啲功夫噶啦。我覺得其實做 UB 某程度上都呢一個都係有趣嘅地方，就係佢亦都可以即係提升到你嘅解難能力啦。以我哋呢條題為例咧，其實好似阿輝咁講，其實我哋揾 case 都揾咗好耐，亦都係揾咗可能30-40個先有回音咁樣。UB 佢最有趣嘅地方就係你會不斷咁遇上唔同嘅困難，但係你亦都可以透過喺呢個過程之中培養到自己嘅解難能力係有所提升嘅咯。係有呢樣嘢，的確係有嘅，即係成做完條題之後都感覺自己好似有咗少少成長啦。即係因為做呢期都面對咗好多唔同嘅困難啊，可能係揾受訪者啊，即係咁我哋又要即係諗下要影咩相啊，即係好多途中有啲好少嘅事，總之就會有唔同嘅問題要學識去處理咯，同埋最後就係要寫稿。寫稿呢樣嘢我自己都擔心，因為我就覺得自己文筆就唔太好啦，好驚寫完之後又要俾啲編輯啊，俾 Eva 佢哋大改勁改勁多咁樣。呢個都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都仲要繼續學習嘅地方咯，仲要學下點樣寫個好啲嘅稿出嚟。係咯，我都相信阿輝喺呢一期入面係成長咗好多嘅。咁今日我哋好多謝阿輝同我哋分享咁多啦。如果大家對我哋呢一期嘅報導有興趣嘅話呢，可以上翻大學線嘅網站，或者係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度睇翻我哋篇報導嘅。咁我哋今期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拜拜。拜拜。